咁樣釘埋。好，另一邊一樣啦，攞起一個利是封，打直呢個角位，黐去上邊呢一度，然後貼邊釘，另一邊擺去呢個角位度，都係一樣，貼邊釘。好，咁釘完之後呢，我哋就整返條魚鰭俾佢啦，就可以，你應該釘咗個咁樣嘅形狀出嚟嘅。首先可以將上邊嘅呢兩個三角形反起，釘一口釘，下邊亦都係一樣，有三角形嘅，反出嚟。釘一口釘，然後呢度個尾嗰度兩個三角形收返落去，收完之後你應該會見到條魚係咁樣嘅，跟住就可以將條尾擺落去佢嘅尾巴嘅位，就咁直接擺落去就得㗎喇。擺咗落去之後呢，就可以釘一釘，因為呢個位呢會比較厚啲嘅，所以釘嘅時候要小心啲。然後呢一度你會見到鬆鬆地嘅，你可以喺呢個位加多一口釘，咁你可以將啲利是啦整得谷身啲啦，咁條魚就已經完成咗㗎啦。如果你係需要幫佢點睛嘅話，你就可以喺呢個位或者呢個位幫佢畫返隻眼，咁佢就可以有眼睇到嘢㗎啦。咁如果你想再靚啲嘅，你就可以好似老師咁樣幫佢加返條繩，又或者下邊可以幫佢加返個吊飾，咁佢望落又會靚好多㗎啦。今日嘅教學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同學都可以成功整到一條魚出嚟，迎接你哋嘅新年，年年有餘啦！多謝。